富不住大屋，窮不行遠路。點解有錢都唔可以住大屋，冇錢就唔可以行遠嘅路呢？呢句俗語放到依家有冇道理㗎？繼續睇落去你就知㗎啦。先講下古人點解會話富不住大屋咯。房屋自古以嚟對於老百姓嚟講都係好重要嘅，有間屋代表嘅就係有個家嘛，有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先至更加有動力去拼搏。按道理住嘅屋越大就越好，越有氣派，越闊落就越舒適先至啱。但係點解古人會話有錢都唔可以住大屋呢？咁其實呢度嘅大屋並唔係話指又大又有氣派嗰間屋，而係指大嘅臥室啊，即係你瞓覺嗰間房。因為間房太大嘅話，就會顯得空溜溜，冇乜人氣，氛圍就會變得好冷清啦。另外古人係好信風水呢家嘢噶嘛，認為臥室太大就會陰盛陽衰，長期咁住落去就會搞到成個人都冇精冇神，陰陽失調，陽氣不足，影響到身體健康啊。咁細嘅臥室通常會俾人有一種溫暖嘅感覺，唔會咁冷清，唔會咁空曠，唔會有一種孤獨感喺度。咁所以古人就認為啦，再富裕嘅人瞓覺嗰間房都冇必要咁大嘅，合適就好啦。仲有一種講法係財不可露眼嘅原因。喺古代兵荒馬亂、治安又差嘅時期，土匪強盜係好多嘅。佢哋打家劫舍嘅對象通常會揀啲豪門啊、大戶人家，總唔會話揀啲住爛草屋咁啊，係咪？咁所以有啲有錢人家就會請一啲識功夫嘅看家護院嚟睇住間屋啦。住嘅屋越大，請嘅人越多，開支就自然越大噶啦嘛。咁所以喺古時候有啲有錢人家寧願住間細屋，都唔寧願住大屋。一嚟係為咗減少開支，二嚟係為咗降低被搶嘅可能。唔好俾人知道自己咁有錢，低調啲，為咗明哲保身，所以就有咗呢一句富不住大屋嘅講法啦。講到呢度又令我諗起有個錦衣夜行嘅古仔。話說喺秦朝末年，項羽已經成為天下霸主，深得民心，所以經常有人勸佢，你不如喺咸陽定都啦。但係每次有人咁講，項羽都好乾脆咁拒絕嘅，理由就係富貴不還鄉，如錦衣夜行。意思即係話富貴之後，如果都唔返鄉下嘅話，就好似夜媽媽着住一件光鮮靚麗嘅衫，搵鬼知咩？咁之後項羽真係冇喺咸陽定都，但係逐漸就失去天下嘅人心，最終敗亡啦。咁後嚟就衍生出呢一句錦衣夜行嘅成語。其實睇翻咧，現實生活真係好多項羽咁樣嘅人嘅，認為發達之後就要翻屋企顯擺一下，起間好大好豪華嘅屋，甚至擺幾圍，方死冇人知佢發達咁。但係其實咁樣係唔好嘅，因為富貴唔好顯擺出嚟，因為發咗達之後盡量保持低調，避免引起不必要嘅麻煩。咁至於窮不行遠路，意思好簡單啦，即係話就算再貧窮嘅人都唔好行過於遙遠嘅路途。其實呢個係同古時候嘅交通唔係咁方便有關嘅。咁古時候有錢人就話有架馬車啫，但係窮苦人家冇嘅，去邊都係靠11路車，靠對腳行啫。上京赴考路途咁遙遠，又係靠行。咁如果出外揾食謀生嘅話，都係靠行。行得多行得遠咯，舟車勞頓，身體就自然頂唔順噶啦嘛。仲要使唔少錢喎。對於以前貧苦人家嚟講，面對一個陌生嘅環境，遇到大小事都冇人幫，無依無靠係好危險嘅。一唔覺意遇到強盜啊、土匪，又或者感染咗啲咩疾病，冇及時醫治嘅話，分分鐘嚇死異鄉都冇人知啊！當初秦瓊之所以淪落到賣馬，就係因為窮行遠路啦，一分錢難倒英雄漢。有句老話講得好嘅，在家千日好，出門一時難啊嘛。咁所以老祖宗就告誡我哋啦，窮嘅時候盡量唔好行遙遠嘅路途，就係咁解咯。咁當然依家交通方便咗，只要銀兩充足嘅話，行幾遠都得，只要注意安全就得啦。咁古人總結出人生四忌，除咗正話講嘅富不住大屋，窮不行遠路，仲有老不涉殘徵，少不食壯火。老不涉殘徵嘅意思即係話人到咗一定嘅年紀啦，就要識得克制下自己嘅慾望，保養好自己嘅精氣神。因為喺中醫嚟講，精氣就係生命之本啊嘛。人嘅年紀越大，精氣就會越嚟越少噶啦。
如果想健康咯，就要喺飲食同埋慾望方面克制下，唔可以好似後生嘅時候咁放縱噶啦，免得損耗精氣，增加身體嘅負擔。懂得珍惜精氣，先至可以延年益壽噶嘛，係咪？咁至於少不食壯火，嗱呢一句就係對後生仔講嘅。後生仔一般都係火力旺盛嘅，唔需要再刻意去食一啲太補嘅嘢。太補嘅話就會熱氣，火上加油，有害無益啊！應該要遵循一個自然嘅規律，唔好係又補，唔係又補至得嘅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個就係老祖宗講嘅人生四忌：富不住大屋，窮不行遠路，老不涉殘精，少不食壯火啦。咁你認為放到依家有冇道理呢？你發咗達有咗錢之後，會唔會翻屋企起間好大好豪華嘅大屋？會唔會買間大屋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